咁啦，我哋講下一單啦。好咁啊，講呢單，我覺得係好鳩好笑嘅就係台灣啦。咁啊，台灣我都熟嘅，日本就唔夠唔熟啦。台灣桃園啦，有一個男人，咁咧佢咧就買咗個掃地機械人，咁咧就懷疑個老婆出軌。咦？ sorry，係啦，撳錯呢個咗啫。最後尾嚇，咁啊懷疑個老婆出軌，咁你見到係點咧？咁咧佢咧就喺個佢喺個掃地機械人嗰度咧就裝咗一個一個攝像頭喺度，咁點知真係捉到奸，佢老婆真係帶咗個麻甩佬。其實我唔知點解一定要帶翻屋企嘅咧。個強啲咯。男人冇個男人冇，又係精華嗰句咯，土地問題咯。你估淨咁你可以係香港有？開房噶嘛？喂，土地問題咯，唔想俾錢啊嘛。係咪啊？係咪呢個事實嚟噶嘛？佢擺咗喺度，跟住咧真係拍到，即係拍到個老婆咧就出軌，咁啊同個男人啦，咁結果梗告嗰個奸夫淫奸夫婦啦。通姦啦，即係基本上告佢哋嘅嘢。咁但係咧，原來咧喺2020年咧，台灣咧就冇咗通姦罪，咁佢即係冇嘢告添。唔係刑事罪行，但係咧佢可以話咧喺佢哋婚內嘅時候咧，即係話佢嘅行為咧係侵犯咗咧，即係做丈夫嘅權利。我唔知佢點鳩樣侵犯個丈夫權。咁係唔係咁嘅，呢個咁你話呢個女人應該原本係你獨有佔用噶嘛？的而且確佢係侵犯咗你權利嘅。咁同埋你可以屈佢話咩？見到佢哋咁樣做之後，導致你性無能，咁然後去索償噶嘛？咁你可以係嘅，咁啊結果即係打官司啦。嗰個台咁啊個法官話嗱咧，我哋係民事嘅，唔係刑事。咁我哋點咧咁咧就罰款50萬賠俾你，50萬新台幣啦。咁如果你以4選啦，咁啊即係等於你10零萬。唔夠4選嘅。咁但係你當4選啦，咁你咪等於12萬咯。十係咯，二萬、咁上13下啦。萬到啦，港紙啦，都算係一筆大錢嘅。因為而家對比咧，而家台灣咧加咗人工嘅中位數咧，大概係3萬6蚊新台幣。哇！請個人都好抵喎喺台灣。因為佢加唔到你人工，個老細加唔到你人工。你知唔知點解？點解啊？因為佢哋嘅稅收咧，你去到某一個程度咧，佢哋會幾何級數咁跳。係佢哋嘅稅，如果你太高人工嘅時候咧，唔能夠太高人工，因為即係高人工嘅時候咧，就全部咧就要公司或者個僱員就要交好多稅。咁所以有啲人咧就情願獎金，因為咧台灣公司咧就有4次嘅獎金發放。哦，一變次係相咁俾清明，錢你啫。一次係清明，唔知清明做乜撚嘢要發放獎金咧？第二次咧就係喺端午節，第3日中秋，第4次就係尾牙。咦，幾得意喎！係啊，所以咧有陣時你份人工3萬6蚊台幣啦，咁好有可能呢度加埋咧就會有10零萬。哦，明白。即係佢哋嗰個制度係咁樣，但係咧避稅機制嚟嘅呢個。係啦。所以咧有陣時你見到台灣人已經揾唔到好多錢啦，但係又見到佢哋好似好撚掂咁樣樣嘅喎，即係好似好撚得閒咁。其實係咁。咁啊，如果以大家嘅真正嘅薪酬中位數，大概係香港嘅7折到啦。即係如果香港地，如果你揾2萬5蚊咧，2萬5蚊咧，嗰邊大概係揾17800到啦。如果你咁樣計就差唔多同深圳差唔多。咁我哋繼續講啦。咁啊，佢以為贏鳩咗啦，即係個男人，屌你硬分啦，係咪先？屌你派咗頂帽俾我，係咪？我有翻10零萬都好啊，係咪？都一筆天降橫財啦，係嘛？咁結果咧，個女人同個奸夫咧就反告佢，話佢侵犯私隱，即係咧你揾人偷拍我，
係侵犯我嘅私隱，即使係我嘅屋企度啦，即係我同你嘅屋企度嚇都係。咁結果另外嗰個法官即係狀告佢嗰個係刑事嚟嘅，咁就將呢個苦主，即係呢個男人戴帽嘅苦主咧，係冇嗰個舞男，係綠帽男，嗰個綠帽男咧，而家咧就被判坐監。咁你哋話啦，喂，黐唔係喎，乸線。你唔係喎，判佢5個月，仲有喎，要佢賠翻15萬台紙，俾翻呢一對奸夫淫婦喎。獲利回報咯，呢啲咪叫做。不過要坐監佢嘅大鑊咧。喂，佢情願唔告你。唔係啊，你喺你自己屋企度裝 cam，我侵害緊人哋私隱咩？嗱，你裝喺廁所，你都可以話侵害人哋私隱。我裝喺個廳度，咁佢哋喺個廳度喺度砌，咁即係又係我錯啊，變咗咁乸好笑嘅成單嘢。咁啊，即係你台灣嗰啲，你請工人，你咪唔可以裝 cam。如果講到咁，係㗎，即係個法官有陣時，黐線。你明唔明啊？因為佢哋台灣咧，同唔係行普通法行大陸法咧，好多嘅法官佢哋唔係法律系畢業嘅。吓？咁嚇，都得？你唔知㗎？我梗係唔知啦，我冇喺台灣犯過事，我點知啫？不過我都知佢都係人事嘅，其實。我話俾你聽，我以前咧台灣，我自己都打咗個突，同個台灣阿傑拉德佢哋吹水，都好耐冇見啦，成10年冇見啦。佢話台灣咧法治係不彰嘅，阿大髀，你放心啦，好多嘅法官話又或者紀檢處嗰啲，佢哋唔係讀法律出身㗎，好多轉職過嚟㗎，所以佢哋嘅有陣時判案咧好撚奇怪㗎，即係你即係呢單嘢咪之前嗱好簡單啦，實際嗰個戴帽嘅係咪執咗35萬先？係咪啊？係咁佢判咗五五十個月啊嘛，萬，即係五十即係平萬台幣。係啦，五十萬賠翻15萬俾人啊嘛，咁咪即係實際35萬啦。係35萬嘅代價就即係5個月，係咪即係每一個月你坐監嘅人工係咪7萬蚊？黐線。我唔錯啦，咁講係。不過算啦，幾好啊，出台灣台灣雙糧。啲嘢係好過癮㗎，即係你呢單嘢你蝕底咗。我以前都聽咗單好得意㗎，即係話又係衰11嗰啲，同個未成年嘅女仔搞咗，然後俾人狀告，然後個官咧就判咧話咧，我都係覺得個男人冇罪，因為咧個女仔睇落咧，我都唔知佢係唔夠稱嘅，即係台灣啲官咪就係咁咯。佢哋嗰個訓練唔夠㗎，佢哋佢哋因為佢唔係行普通法啊，嚇呢個就係所謂佢哋嘅得人驚嘅地方啊！即係有陣時咧，我自己都話啦，近期佢哋好多嘅法律戲啦，係嘛，好多關於政治社會議題嘅電視劇出啦，其實最近叫做好啲啊！你可以睇下之前嘅總統陳水扁啊，明明判監，跟住又可以放出嚟，好快脆放出嚟，點解？真係唔使嘈嘅咩？哦，因為佢政治人物，到時就話佢身體有毛病，跟住出咗嚟之後，跟住轉頭嘅佢又可以好正常啊！呢度拉票，嗰度拉票，幫個仔拉票啊！咁你當日判嗰個又係點嘅咧？究竟嘅政治壓力係點？即係呢個亦都係我點解唔移民台灣嘅其中一個最主要嘅理由嚟。你行六普通法嘅地方或者國家喺亞洲入邊，其實好似馬來西亞同新加坡嘅啫。如果唔係唔計香港嘅話，馬來西亞同新加坡，所以你馬來西亞你警察嘅腐敗，但係到法庭你咪見到黃明志咪走得啦。係即係你講到你連南韓、日本、台灣啲法律都係即係都仲係簡單嚟講叫落後啦。喺我嘅眼中，即係
啲嗱嘢係未有好似香港咁先進，或者未有嗱，我啲普通法嘅我國家咁先進嘅。我咁樣講啦，韓國咧唔知仲守唔守得住？韓國嘅司法制度咧，唔係個法官最大，最大嘅係檢察長、檢察官。檢察官嘅權力係最大，而佢哋咧量刑起點咧唔係法律量刑起點，係我檢察官，我要求法庭判嘅起點係幾多年？嗯，係咪啊？係。即係我要求你法官，如果你定罪嘅話，你要根據我嘅起訴書判佢幾多年。所以韓國嘅檢察官係特別大，所以之前嘅韓國總統尹錫悅，佢就係韓國嘅總檢察官，佢嘅權力我無限大。我見都係，即係就算個檢察官話判幾多年咧，你最後出嚟個法官都可以唔判嗰個年數噶嘛。即係接近係一個量刑起點咁上下嘅嘢啦。我唔知係佢希望判到咁重啦，或者我都唔識點講啊。即係即係佢我見過兩係唔係？我總之見過就係最後係判嗰個刑期同佢要求嘅刑期係爭好遠嘅，即係少好多嘅。係咪啊？量刑起點，你見到佢哋係咁樣嘅，即係佢哋嘅法治係唔夠章。咁我講日本啊，日本嘅刑事定罪率係99.9%，係好恐怖啊！黐線嘅直情。即係日本人如果個法官拉到你，警察拉到你刑事案件，唔係疑點歸於被告，而係成功入罪率係99.9%。點解有啲人問大髀，其實你做節目你可以去邊度？咁其實係嘅。咁但係如果你去西方國家，我自己都唔舒服，因為而家嘅法庭係根據政治嚟判，係根據你膚色嚟判，根據你嘅宗教嚟判，佢唔係以嗰件案件嘅邏輯嚟判，或者個常識嚟判。係啊，基本上唔好講到法庭咁遠啊，拉你啊，可能你係某一個膚色或者某一個宗教嘅人，佢都唔多機會拉你添啊。即係我又係啊，係唔可以所以講太多啦，我又驚黃標啊！我一講，係啊，冇講。我要提醒埋你，所以係啊，我已經病入膏肓啊！我唔係講笑，我今朝早做咗兩條咧時事嘅片啦。跟住咧到7點鐘咧，佢先審核完畢。咁我嗰兩條片就白做啊！即係而家我哋係我哋大係啊。咗天下同埋八八卦卦同埋呢個全城開審咧，已經係俾Google 啦。其實唔關 Google 事，因為而家 Google 審查嘅人咧喺台灣，但係佢哋一般嚟講係國民黨喂，唔比較。係啊，咁你咪知道應該點做咯？你應該而家即係呢個禮拜啊，買張機票飛去台灣拜候下佢哋，咁可能就會好好多噶啦。之後翻嚟。唔係，因為佢哋用人工智能嘅，咁啊冇辦法啦。咁係嘅，所以有陣時咧，香港爛船有3根釘，即係我只能夠就係話，而家我希望我眯埋雙眼之前咧，香港咧淪落咧嘅速度唔好咁快咯。即係由港英一路嚟到今日呢十幾呢，由梁振英上嚟到而家，你睇到變化好大。但係因為香港個底好厚，無論係法治法律呢方面好厚，叫做暫時只要唔係好牽涉政治案件都頂得住，係咁解嘅啫。所換血冇咁以有陣時快咯，佢都換緊血㗎啦。不過即係未影響晒全部嘢啫，暫時都仲。係啊，咁我希望咧，我有生之年都睇唔到嗰一日啦。即係叫做橫掂都走咗樣啦，但係唔好似台灣咁啊，真係好撚得人驚咁啊！大佬，喂，我屋企裝攝像頭，咁點侵犯私隱咧？屌！我都唔明㗎，係我都覺得好笑成件事。即係個老公問喂老婆，你邊一笪地方我未睇過㗎？邊一笪地方我唔清楚係咯，㗎？其實我裝個攝像頭，我係睇個奸夫咩樣啫嘛。屌你，我睇過好多次啦，睇下你表現啫，賽後檢討就係見到你玩係啊，得咁開心，咪嬲咪告你咯。呢個就係個問題所在。即係有陣時咧，
你睇到係咁。